拜。事關女朋友話想聖誕嗰陣時呢，去啲唔同嘅地方，相信羅湖、落馬洲呢就去得多啦。大運人有冇去過呢？呢個係我訂嗰間民宿，係一間 loft 嚟嘅。咁我哋今次主要去嘅地方呢，就係大運中心嗰邊。到咗大運啦！今次我哋去咗呢間魚與魚，我哋就食咗酸菜魚，其實一般啦，呢個真係都係冇乜特別特色。最令我介意嘅就係，其實佢真係好多骨未挑好，我每一嚿都要掠骨。你真係有個幸運嘅孩子啊！哇！冇血喎，超好食。咁冇血喎，我覺得有啲辣。係啦，只可以講就真係有啲辣嘅。弱者，但係其實佢唔辣㗎。我會喺辣嗰方面，我撇除咗佢，肉啊！剔除咗個辣嘅評分之下呢，咁我覺得係都可以俾到7分到嘅。有茶葉嗰個鴨好驚喜嘅，因為佢係淡淡茶香，同埋佢係用茶葉去整，同埋一塊塊茶葉真係喺上面嘅。咁咬落去呢，其實啲茶香呢滲出嚟嗰隻，咁就整體嚟講呢個我會可能俾7至8分到，咁7.5咯咁計。咁因為佢始終真係嫩滑得嚟啦，又好口感同埋味道又 OK 嘅。有一個我記得應該係雞嚟嘅，嫩滑啦都好食嘅。然後佢有一個米通喺入邊啦，啲米通咧脆口嘅，但係唔知點解佢將啲薯條炸完之後再回鍋，就變咗做啲薯條係腍嘅，成件事好唔夾。但係整體嚟言啦，咁嗰道餸咧，我10分入邊可能就會俾5、6分到啦，5.5分到啦。其實上一次自己都私下嚟過一次大運中心噶啦，不過上次咧就見唔到啲鹿仔啊，今次咧啲鹿仔走埋嚟我前面，咁可以睇到鹿仔之餘咧，仲可以接觸下佢哋。可以摸下佢哋添㗎。喺我行返去對面岸嗰陣時呢，啲工作人員帶咗隻羊仔出嚟添喎，你睇下幾得意。其實望住佢哋喺大運中心外邊行嚟行去都幾舒服啊。女朋友喺商場入邊突然間見到有布丁狗嘅一番相啊，所以我哋去咗抽。好嚟啦，第一抽係我要ABC。係加油！望住呢個女人攞住隻 A 相扭嚟扭去。夜晚食嗰間就係食咗個打邊爐嘅，咁嗰間就係魚起火鍋。佢哋嗰度勁好，佢有3個 area， 一個就係戶外欄係露營啦，一個就室內啦，然之後另外一個就係露台就望嗰個湖景啦。4個人食400零蚊，我覺得差唔多啦。佢個服務態度係10分，服務態度我俾10分超出啊！可以，你基本上你是是但但嗌一句咧，佢已經係服務周到啦。個湯底可能太辣啦。香港嗰啲麻辣火鍋咧，唔係話10分爆辣啦，慢慢咧有隻好辣嘅喎。咁我哋就諗住嗌個中辣啦，一隻冇死啦。然之後咧，佢就不如你試咗 BB 辣先。中辣好辣嘅喎，咁樣。諗住是但啦，可以加辣啦。哇！食辣到咧〜我哋都係弱者，我哋就同佢講真係好辣啊！跟住佢就係咁幫我哋滗走啲辣椒，跟住再加水又滗走啲辣椒，真係超級窩心。因為我哋叫咗個湯底係鴛鴦火鍋，佢係番茄加麻辣。咁番茄嗰邊咧個湯底係好濃，佢係食得出番茄嘅甜味，唔係酸味，好容易入到口。連呢個唔中意食番茄嘅人都真係好 nice。菜方面其實都係90%新鮮，嗰啲菜咧係真係新鮮菜，係冇霉啦。佢最好食就係個牛奶鴨血，佢係麻辣入邊一堆鴨片，哇，嫩滑到，但係雖則我係真係唔食辣嗰種嘅狀態，唰一聲就冇咗。唰落去係嫩啦、軟啦，吞完之後，但係嗰陣辣味經落我度喎，跟住我即刻問佢哋兩個黐線㗎，你兩個。個甜品係雙色糕，咁嗰個味咧，女朋友話冇味，咁但係咧其實佢係有啲奶香喺入邊嘅，跟住仲有啲抹茶，我會俾評價好高呢個糕點。佢有一個打卡阿良蝦，係啦，個店員都好特登去解釋呢嚿係咩嚟嘅。我評價好低嘅呢杯嘢。咁其實佢都只不過係啲糯米啦、紅糖溝埋嘅東西。過咗一晚夜之後，我哋又轉戰第二個地方，入咗嚟先拍啦。今日去嘅地方咧就係萬達廣場。
味好濃。行到咁上下，我哋見到一個密室逃脫，我哋走咗入去玩。我哋左度右度，最終揀咗哈利波特為題材嗰個密室逃脫。其中一張相入邊，你哋睇下，我好認真咁解緊謎噶。喺4樓嗰度呢，仲有一個9號卡丁啊！我哋玩咗陣卡丁車添啊！4樓仲有一個野茵動物樂園啊，不妨去參觀一下，唔錯嘅體驗嚟噶。有狐獴啊！哇，跳咗出嚟啊！我跳咗啦，你想唔想入去啊？小心孩子啊！好，謝謝。一入到去呢，有隻羊仔呢，突然間呢就跳出嚟撞我女朋友喎。拜拜。其實入邊嘅場景呢都幾自由㗎，啲羊呢跳嚟跳去啦，哇！口味搖到我被撞啦。呢度呢有隻圓盾袋鼠啊，我咁大個都未見過喎，第一次見佢喎。仲有啲雞仔鴨仔喺另一層啦，同埋有隻松鼠呢，有個工作人員會帶住佢呢周圍跑啦，周圍行啦，放喺啲客人身上㗎。喺入邊可以買啲飼料包，然後餵下啲動物。呢隻浣熊就識嘆咯。我去咁耐，佢就瞓足咁耐。呢度呢，仲有一隻長鼻嘅浣熊。最特別呢，呢度有一隻我未見過嘅生物，啲魚苗喎。女朋友最中意就係呢區啦，成隻平騰騰咁過嚟。好香噶！入邊仲有啲梅花鹿咧，可以餵下佢哋噶。最後見到狐獴啦！話咁快又到咗晚餐時間啦！咦？今次嚟咗呢一間吉布魯，種類超多，一開閘就見到初雪大字，緊追其後既有青蝦同紅心，嚟啦嚟啦！隻墨魚仔快馬加鞭追緊上嚟，接住緊追其上既有大扇貝、鱈魚乾，望下跑緊中間嗰隻紅蝦同鮑魚，賽事好刺激好緊張㗎，仲有魷魚、白螺、青口多種海鮮，多到唔知揀邊款好，仲使諗緊紅蝦。是但拎咗幾樣食下，考係後排位機仲有魚乾同鱔片，仲有毛肚。今次隻選手都好出色㗎，入彎啦入彎啦，轉彎見到呢隻跑緊出嚟嘅係，見到日本料理好多款壽司。我哋另一個視角再望下，有酸奶自己調配。我唔係啦，好正啊！仲唔係買靚位置，第二場賽事又開閘啦！西班牙火腿配蜜瓜一馬當先，赤川一支箭已經拎咗嚟食，睇見都流晒口水。接住仲見到好多頭盤小菜快馬加鞭咁衝咗出嚟，有海蜇、生肥跟魚、白田肉、泡菜、芝士排邊、中華沙律。望下另一邊仲有煲奶茶、雪梨水同花膠湯。個男人揀咗2碗嘢拎翻去飲。望下呢個男人飲咗一啖舉起晒2隻手指公，而家佢轉飲雪梨水。哇，好正啊！佢好潤啊！第3場賽事嚟啦，大量熱食湧緊出嚟，望到都覺得有選擇困難症，到底揀邊樣放落口好？太多選擇下，壓咗壓力煲入面幾好，大隻又好好食。轉個嶺灣又見到打邊爐肌肉類，今場賽事啲馬直頭太出眾，同消耗肌肉類製品，仲有啲平時放題都常見嘅煎炸類食物。最特別係見到個榴蓮撇隻，可惜在因為赤川嘅女朋友唔中意榴蓮，所以冇拎一份去食。轉睇下後排位嘅馬仔，而家又見到牛腩煲同各種湯，赤川拎咗一份羊腩煲俾女朋友，但係佢覺得唔好食，唯有自己食晒佢。食完又出去跑馬仔，之後望到嗰啲大部分都係拎去打邊爐嘅食材。呢3個唔係，今場賽事陪跑完嚟，我哋望返賽場上嘅馬仔先，有肉又有菜又有各種海鮮，見到嘅貝殼種類都比較多，隨手啲翻去着都幾過癮，仲有蟹仔同蝦仔，咦，同埋有幾樽生果汁可以自己斟。轉多個彎後見到有好多款水果任人拎翻去，有石榴有橙有提子有蔗有哈密瓜之類。今場賽事最佳馬仔仲唔喺你喺你啦喺你啦，係雪糕啊，淨係雪糕。望過咗面嘅雪櫃仲有好多嘅甜品糕點。哇！你講咗咁耐都知你攰㗎啦，交翻俾我啦，望下個鵝肝好好食㗎。我哋行翻出去啦，跟住仲有汽水櫃啦，少少嘅甜品啦，同埋平時嗰啲手搖類呢，檸檬茶啊、土茶嗰啲，中意熱飲嘅仲可以整壺花茶俾自己添啊！
仲未完，仲有大量串燒啦！你望下，有啲係燒好晒自己去拎噶啦，再喺旁邊入邊有個鐵板燒嘅嘢食，同埋酒類啊！呢隻酒鬼仲唔係攞咗幾杯清酒翻去飲？酒又飲完啦，跟住就行過隔離睇下有啲咩嘢食啦，都係啲焗嘅嘢食，菠蘿啦、蛋撻啦、鰻魚啦、芝士榴蓮布丁，好似糕點啦。佢唔係我哋 expect 嘅樣。你有冇食過嗰啲 over 叮過籠嘅布丁？唔得第二啖都係咁喎。好酸。仲唔係焦頭茶嘅？酸蛋喎。都幾甜喎。佢係本蛋撻再加紅豆嚟嘅。咁但係如果佢咧個蛋咧打出嚟再落糖落去多啲咧，我覺得成件事再靚啲。即係佢而家個底係甜嘅蛋，但係未去到一咬落去會覺得哇嗰種 feel。中意呢條片記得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同埋 comment，下條片再見，bye。